嗱，今日就帶大家睇上嘢啦！珠海市區呢邊首期30萬就可以買到現樓帶埋精裝修嘅別墅喎，而且咧係要靠我哋呢個珠海情侶路嘅，行路300米咧就可以去到珠海情侶路啦。咁我哋睇睇呢個別墅係點樣嘅，入去睇睇。嗱，呢邊咧就我哋後花園呢邊啦，佢都係贈送面積嚟嘅，平時咧係可以喺呢度咧作為一個 BBQ 啦、家庭聚會咁樣啦。咁我哋睇睇入邊嘅間隔啊！嗱，呢度咧係我哋1樓大廳嘅位置啦，你可以睇到佢嘅中空廳設計咧係好高端大氣嘅。咁咧再入嚟呢邊咧就我哋嘅餐廳同埋廚房呢邊啦。咁我哋呢個餐廳都唔細㗎，佢可以滿足一個大家庭一齊共同用餐啦。咁睇睇我哋廚房嗰邊，全部都係高樓咧都整好俾到你㗎啦。咁咧我哋成個廳咧佢係南北對流2個露台嘅。再睇睇我哋呢邊啦，佢仲有做咗一個長者房喺呢邊嘅。咁咧成間屋咧佢就係分3層設計，一共係4個房間嘅。咁咧我哋去睇睇樓上房間嘅間隔啊。嗱，呢度咧就我哋2樓啦，佢咧係做咗2個套間設計嘅，成個中空廳係咪好靚仔咧？同埋呢個 lift 咧都係贈送俾你噶。咁咧睇睇我哋房間。嗱，呢個咧係兒童房，佢都有山景可以睇到，仲帶埋一個套間俾到你嘅。咁對面咧都係一個客房，都可以睇睇。每個房間都好開揚嘅，有獨立嘅洗手間。好，咁我哋去睇下樓上啦。我哋依家嚟到我哋3樓主人房呢邊啦，佢係大套間嘅，有衣帽間同埋我哋洗手間，浴缸都包埋俾你，仲有前後露台嘅。前邊露台咧可以平時做下 BBQ 啊、燒烤嗰啲。咁睇睇我哋呢個細露台呢邊啊，佢咧係可以睇到我哋珠海情侶路海邊嗰邊嘅，仲可以望到我哋港珠澳大橋添。呢邊行路過去情侶路咧只需300米，係咪好近好順咧？咁咧喺我哋珠海市區咧要揾呢啲現樓帶埋精裝修嘅一手別墅咧係好稀缺嘅，而且首期只需30萬喎。有興趣過嚟睇睇現場嘅街坊咧，嗱嗱聲同 Yoko 預約啊！